夏季有一寶，首選夏菇草。我哋嘅老一輩都知道，夏菇草飲得啱，少走好多彎。可惜啦，好多人都唔識飲，亦都唔識配，浪費咗呢個大寶貝。尤其係只識要呢個夏菇草嚟煲水嘅。燕姐今日咧，同大家分享幾個夏菇草靚嘅搭配。第一個夏菇草，燈芯球、麥冬、玉竹，加幾粒椰棗落去。屋企嘅細路仔嘅小火苗準備飆出嚟嘅，仲帶有幾聲甜，佢特別中意飲呢個。第二個呢，就夏菇草、金銀花、海底椰、無花果，加少少嘅羅漢果。工作做到下半夜都未收得工，或者呢，食埋晒嗰啲煎炒嘅麻辣嘅嘢，飲一杯爽晒。第三個呢，夏菇草加無花果，再加靈芝，再加啲貓貓草、茯苓。最後咧，加幾粒椰棗落去更加好飲。我通常咧都加多2個雞蛋落去煲水飲。猴仔同車頭燈有核嘅，更加要多飲。呢3款咧，由我自己細個嘅時候，我媽已經煲俾我飲噶啦，飲到老啊！真係標配嘅廣東涼茶，要唔要安排起嚟啊？